㗎。佢從細咧就係中意唱歌啦、作曲啦、主持啦、畫畫啦、模特啦、鋼琴啦、saxophone 啦、吹簫啦、手風琴啦。哇！你真係人才嚟㗎喎，係北美地區嘅華裔嘅一位小明星啊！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見到我哋嘅財神咧，佢哋都要食嘢㗎，財神唔使食啊！咁呢個時候佢哋仲有個任務未做㗎，財神爺最重要係乜嘢啊？派！冇錯啦，就係派利是。派利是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請到我哋呢位天才小童，為我哋帶出財神到。我哋再嚟一多次好唔好？因為仲派緊利是㗎，乜添？